5月10號追加神操評述啊。咁呢就我揀咗第5場嘅。今日第5場呢，就亦都係屬於我最中意嘅泥地啦，係咪？但係呢，今次我揀咗5匹馬俾你啦，但係最後我自己我會買邊隻，我而家都未確定，唔係賣關子。我嘅會員都知啦，咁我要睇晒啲飛㗎嘛，因為第3場會有啲飛過落去，亦都喺呢個隔晚有啲飛，而家我哋睇緊啦。開跑前頭場1個鐘，亦都要留意翻。而家我唔睇外國賠率㗎啦，但係呢，就有啲賠率我哋都要即係而家去比較下咯嚇。當然我亦都有啲消息嘅。而家我呢，就係俾呢一個俾5匹馬大家先啦，好冇？由上至下啦。第一匹飛雲追嘅，飛雲追呢，本身佢發育同泥地都 OK 嘅。主要係靠快放啦。最近呢，佢操咗好多。睇翻呢，馬會俾我哋睇啲貨啦嚇。飛騰追55末段20秒8，跑上之後今朝第一課望埋去，幾醒神，腳頭都今日有力，身都仲好壯。好屬於真係勁喎，係咪？好啦，再睇啲貨。呢貨慢嘅，一慢佢就行啦。砌住佢，好行噶啦，係啦，佢擘大口啊，扭食鬼咁咧。擘大口行啊，呢啲係行噶。內圈唔睇啦，內圈有冇啲呢貨黃志宏嘅？飛騰追1分19秒2段20秒2，復翻貨之後，今朝第2課望埋去。都幾精神，身依然好壯，走腳都暢順有力。各方面都幾好㗎。睇最後尾啲貨啦。飛騰追2萬4，哇！越嚟越勁啊！你睇下一樣係咁掹住啫嘛。身就長有啲健壯，越嚟越即係好似俾人感覺到越嚟越反抗咁啊嚇！見到佢越嚟越 fit 啦，谷料即係消化咗啦，係咪？亦都有段時間冇跑到，呢隻係俾咗你大家先啦嚇。第二匹要得呢一個即係方家柏嘅飛騰追就要翻川河啦。川河始終都係屬於即係個馬主係有關係㗎，係咪？川河營區啦嚇，咁呢就可以睇睇啦。指咗個閘嘅嚇，試閘前嘅，哇幾好，出翻嚟今朝第2課，走過依然都有啲火，個頭都整齊有力。唔知有啲火咯，喺度扯晒旗啊，大佬食個偉哥啊！望少少，唔好睇晒全個，睇下佢個閘啊！連接嚟嘅，有少少樂頭啊！睇住嘛！市魅力入邊就威力飛彈落足心機江南城。嗰隻滿載留意住跪一跪已經收停咗。上市魅力同埋佢都勁靚啊！川河營區呢就一放就到尾啦。上市魅力第2，聖托里尼第3，入邊呢就威力飛彈。佢哋過咗終點之後呢，都係好勁啊！滿載歸來喺200米處就收停咗。好勁抽，兩隻都勁啊！試完閘嘅，川河營區，哇係，周身爽，好有戰鬥欲喎。試閘都試得好，係咪？神色馬身又靚，狀態仲係 fit 啦。係咧 fit 咧。最後尾睇最後尾啲貨啦，8號啦，尋日嘅。川河營區，8秒4段27秒6，復翻之後除咗爭照。幾好啊，幾好啊，係咪？都 fit 嘅。非常靚喎。好啦。睇完川河營區呢，就再睇啦嚇。跟住再睇9號啦，年年有福。呢隻就泥地嘅老牌嘅2233啦嚇。千年2拉3拉嚇，睇啲貨先啦。年年有福29秒8，冇乜特別㗎啦。呢度不過有啲汗喎，見啦。新外觀嘅就同上年差唔多，
嗱，不過佢泥地咧，嗱幾有汗啊，見到啊，好統一啊，前後都有汗啊。嗱，睇下佢拍跳咯年年有福，埋邊中間銀騰，開邊咧就常多笑，拱佢幾步，亦都逐步追翻上去，咁啊拱落去都有反應。埋邊嗰隊咧就撳住走勢都輕鬆，觀感都唔差。好啊，咁啊睇翻最後尾啲貨啦。年年有福，嗱撳住因為佢年紀比較大啊，都比較定啊。神態都唔差，咁啊狀態有水準。好嘅，好啦，咁啊跟住再俾埋10號啦。嗱呢隻咧，呢隻都係有戰鬥力嘅，閃耀威龍啊。咁啊佢啊好過妹，但係就冇乜綁減咯。嗱都勁啊！嗱個型啊各方面 very good 啊！嗱腳法真係好啊，即係呢幾隻腳法都係非常之整齊，冇混亂，因為啲馬都係開始成熟晒㗎啦，即係全部馬。朗日次強埋邊，嗱追佢，今朝話拍翻貨，撳住㗎。個神態都唔錯。嗱撳住追佢，反而咧裏邊嗰隻有輕輕拱㗎。真係靚啊 ，beautiful 啊！睇下6號啲貨啦，哇又係好靚，最近都有拍，非常好。望埋佢精神，個步幾輕，身又夠壯，咁狀態都唔錯。嗱，睇最後尾9號嗰貨啦，閃耀威龍，女萬士，好穩定啊！之前都拍過，勁啊！兩個大圈單跳。望埋個神態幾醒，身又夠壯，哇！嗱，一抽住個嬲啊，谷咗料啊嘛，係咪？嗱，好啦，最後尾俾啦呢匹嚟，幸運震撼。咦？頭先哇兩度都紅色嘅，頭先唔係嘅喎。嗱好啦，呢隻咧上一次嗰個後上咧，佢有啲意外嘅。幸運震撼，內萬士。咁啊冇乜特別啦嚇。從化咧就冇乜嘢睇嘅。咁啊落翻嚟望一望啦。嗱，拍森林之王啊。賣邊幸運震撼，開邊森林之王65分自購碼。今朝話拍。嗱，森林之王唔知咩料喎。啲步頭咧都幾快幾好力，開緊隻耍大步，落腳都唔太重，不過狀態未急。森林之王狀態未夠，嗱得7號啲貨啦。幸運震撼57秒，哇，好醒喎！先前拍過，今朝單士咪走過輕鬆，暢順身啊睇睇，佢從來都見靚，咪狀態都試正。試正啊！好啦，睇埋8號啲貨啦。幸運震撼，女萬士。落圈啊！出翻嚟條單跳，早前都有拍，跳喎有兩。你哋留意下佢條尾咧，睇狀態都仲係先早排剪過嘅。今日生翻出嚟咯喎，今日呢輪就冇收到，佢冇再收佢條尾啊！見到啊，佢冇再收佢條尾，即係唔想影響佢嘅情緒。通常咧呢啲係搏殺嘅先兆，係冇人會話俾你聽嘅。嗱，而家去翻個表嗰度圈啦，好唔好？嗱，呢個第4場啦，今日嗰隻幸運震撼咧，咁你望一望喎，佢上一次咧有一個好都幾差嘅意外啦，即係唔可以評佢嚴唔嚴重嘅，因為我唔知道佢係咪想爭勝啊嘛。嗱，你睇翻佢個意外啦。嗱，撳咗幸運震撼605。嗱，佢跑第4啊嘛。嗱，幸運震撼沿途居中間之後位置走2碟，接近1000米處及接近700米、50米，即係兩度收慢。嗱，收慢過2次，跟住佢褪咗落去，落後直路6個馬位，直路上追傳甚多，取得第4名，個終點甚為接近。嗱，我哋望一望
佢嗰個上一次嗰個時間好唔好啊？嗱，時間係勁嘅喎。嗱，幸運震撼嗱，幸運震撼11311152，咁啊0.21秒，即係話咧係慢0.21秒，通常慢0.3秒咧就係 good 嘅，即係佢非常 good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衝上嚟，咁咧我哋可以輕輕嚇望一望佢上一次最後尾點跑。你哋大熱係1，黃旗舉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啦，咁啊前面快閘噶嘛，內欄位置啊紅。你哋大熱係1，黃旗舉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啦，咁啊前面快閘噶嘛，內欄。咦？咁啊喺呢個位睇唔到，咁啊試下喺第二個位睇好冇？好啦，試下喺呢個位睇啊！你哋大熱係1，黃旗舉。好，你一起步嘅時候啦，咁啊前面快閘噶嘛，內欄位置啊紅衫嗰隻咧就時間寶啊，中間天。嗱，佢有啲意外㗎，留意聽啊，賢仔點講啊？最出白佢喺後邊啊，川河營區啊，中間呢度黃帽就歡喜福星啊，咁再後多層啦，大約第6位度呢度啊，中檔有冠嗱，見到個橙色就超加壓入去喎，內欄咧咁啊仲有黑衫勁盡天下，後邊嗰6匹馬幸運震撼，年年有福，黃衫紅帽向尾5啊，嗱，後邊4隻一陣抽咗落去啊！尾3位置嘅馬咧有星火燎原啊，尾2爆熱啦，暫時殿後係開心3多嚟㗎。嗱，佢後面直路中段咯，前面放咗出嚟㗎嘛，見到走中檔就係呢隻咧，慢慢上咗去啦，閃耀威龍啊，向內欄呢，有呢隻天時名區嚟㗎，第3位歡喜福星啊，俾壓咗第4嗱，一路褪咯紅衫㗎，第5位川河營區內欄第6勁盡天下，藍衫第7位有超加加，後邊嘅馬啦，連有福冠寶區出。嗱，頂！係幻影旋風啊！暫時殿後仍然係開心3多嚟㗎。嗱，包尾入直路嘅時候啦，前面放啊嘛，見到仲係呢隻天時名區啊，第2係包尾陰公啊！咁啊再見到內欄第3有時間寶，中間呢就歡喜福星喺裏邊啦，有勁盡天下，咁咧掹出嚟，已經攞正平衡追㗎啦。嗱，掹出嚟啊！呢側邊有隻馬頂一頂佢，繼續照佢啊！佢快過佢得啦。就閃耀威龍啊，後多層啊嘛，咁啊川河營區俾佢壓喎，內欄嗰邊仲有個天時名區，外邊追上嚟就年年有福，最後100米到超加加一路力壓住閃耀威龍啊，第3名嘅馬呢，中間有年年有福，外邊嗱，今日幸運震撼，咁就見到啦，有一個嚴重嘅意外啦，頂到後尾係咪啊？咁我哋換翻第二個版面啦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要5匹啦，幸運震撼，咁啊呢匹1嘅，即係搏佢啦，係咪？嗱，今日頭先呢，就睇咗幾匹啦，飛雲追好勇喎，3檔理論上放嘅，重咗14磅，即係好啦，因為唞過啊嘛。嗱，呢匹要啦，咁呢，就應該佢呢就好過呢個13檔嘅黃寶利嗰匹天時名區嘅。咁啊呢度佢就變成咗劣勢啦。上一次川河營區見到啦，佢都受壓嘅喎。咁啊佢2檔佢都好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另外呢，就有匹年年有福，咁呢匹呢，千年23啊，2至3名1檔咁都係好啦，重咗4磅。但係睇佢啲火氣又唔係好好嘅。但係呢隻馬通常啲老馬火氣唔好嘅馬，因為佢陣上受到情緒嘅干擾，佢能夠克服嘅情況會比較高啊嘛，所以就可以要佢咯。好啦，跟住閃耀威龍非常好啊！嗱，佢8檔，咁啊，所以呢，呢一個幸運震撼係第1嘅，飛雲追第2啦，川河營區第3，咁啊年年有福係第4，閃耀威龍第5，就係咁啦嚇，4同5都可以撈亂嘅。咁啊呢個搏佢1啦，因為佢上一次真係受到幾大嘅呢一個。因為我哋見到嗰個橙色箭嘴啊，拱咗佢個尾喎，衝翻上嚟，咁啊都幾有鬥心啦。因為後邊隔離都有馬，佢都想拱出去。佢喺後邊唔玩都得㗎，即係喺後邊，拜拜咁都得。不過佢仍然即係可能蔡明少覺得隻馬有啊，照隊啦，可唔可以隊個 pace 咧？咁啊爭少少。好啦，咁啊今次咧就呢5匹馬啦，好冇？
咁啊，所以咧就嗱如果入會咧就53002997，臨場我又會話翻俾你聽，呢隻馬要唔要買 Win 啊？就係咁噶啦，我而家唔知噶嘛，即係我又唔係即係賣關子，即係我要講翻聲俾你聽，即係有咁嘅情況嚇。咁年年有福，點解我要埋佢咧？因為鄭俊偉出咗一對嚇，咁啊佢補出咗，咁呢隻唔跑嘅咪少個對手咯，係咪啊？咁啊當然伍鵬志呢個爆熱都有嘅，但係揀唔到咁多啦，因為佢10檔。同埋咧嗱，講明先，自我即係點樣講咧？自我申報啊，我唔係好中意巴道嘅，所以見得到我平時買巴道嘅馬點解命中率咁高咧？我都唔中意佢，我唔中意佢都買佢，咁咪 OK 咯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所以咧，我唔中意嗰啲馬就會有啲情況你要小心啲咯，係咪啊？嗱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每一個人都有每一個人嘅性格嘅特點嘅。咁啊，如果要入會53002997，回密碼88俾我。咁同埋先前我咪有有啲作品嘅，你睇翻我前一條片啦。前一條係派飯，我再前一條片就有一個季尾標會攻略嘅。咁啊，你去睇翻前面嗰條片啦。咁啊有個密碼嘅，咁咧就可以即係唔係佢話季尾追數攻略喎嚇。咁啊可以嚟睇睇啊，好冇？睇翻我之前嗰條片，咁啊有嘢送嘅，係咁多啦，拜拜。